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上一期啦就分享咗啦點樣做呢個蒸魚豉油嘅，今期就會做呢個檸檬汁。咁做法啦一樣係超級簡單，依家即刻開始。好啦，咁依家先講一講材料。材料就有鹽、糖、檸檬汁、吉士粉、白醋同埋檸檬。咁檸檬汁咧就建議用屈臣氏嗰隻嘅，咁因為我喺附近超級市場揾唔到啦，淨係揾到青檸汁啦，所以我就用啦呢一隻檸檬汁去代替。咁呢度啦我就有250克嘅水。同埋一個檸檬，咁檸檬啦我就去咗皮先，然後我就會將個檸檬啦就放入去啦，一齊去煲嘅。咁我切開細嚿啲。另外啦，我就加80克嘅檸檬汁入去。咁我而家就開火，用最細火煮佢半個鐘。咁白糖啦，呢度啦我就會先落啦100克嘅。咁一間唔夠嘅話，或者太多啦，我就會再調嘅。另外吉士粉我就先落15克。咁我加翻15克水落去，攪勻咗先。一間佢都會沉翻底，好似生粉水咁。呢個咧就俾翻個顏色佢，同埋將嗰個汁啦收緊嘅。另外啦，就準備啦1茶匙嘅鹽同埋半茶匙嘅味精。唔夠味嘅話啦，一間啦我就會再調嘅。醋，普通白醋得噶啦，150毫升，啱啱好。好啦，咁呢個白醋啦可以倒埋落去一齊煲嘅。記住開大個抽氣扇啊，唔係成間屋咧就好大陣味嘅。咁依家啦，我就細火啦，由得佢煮半個鐘。咁呢檸檬汁咧做出嚟啦，大家啦可以攞嚟話煎蝦啊、雞啊，或者嗰啲魚啊、炸魚、炸雞都好啊，都可以用呢個檸檬汁。咁呢個雞啦就簡單啦，攞少少鹽啊落去啦，醃一醃佢就算啦。加少少生粉、黑胡椒。咁平時屋企啦我煮嘢咧就好簡單，少少生粉，加啲琴日整嘅葱油。葱油睇翻蒸魚豉油個 video 就有噶啦，撈一撈佢。好啦，咁而家檸檬汁啦就慢火啦，煮咗半個鐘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啦就大火啦，將啲檸檬汁滾一滾佢，然後熄火，隔咗出嚟先。然後我倒翻啲檸檬汁入去，就將頭先嘅糖100克糖倒入去，味精、鹽倒埋落去。糖鹽味精溶咗之後，開始落吉士粉，俾翻個顏色佢。先將啲檸檬汁煲滾，煲滾咗，熄火，又將啲吉士粉倒落去，一路攪，一路落，慢慢落，少少咁落。咁佢嗰個顏色咧就會越嚟越橙噶啦。記住要熄火攪。嗱，同埋個汁啦都開始黏咗噶啦。咁就落晒去啦。咁我而家啦，先試一試個味，睇下需唔需要再加啲糖。哇，個醋味好勁。嗱，我啱啱試咗啦，咁個酸味甜味啦都 OK 嘅，我就感覺佢有少少鹹咗。咁我呢度咧再加多少少熟水落去，溝一溝起佢少少。咁而家再煲滾佢試一試。即係大家記住啦，一定要試嘅。太酸，你係落多啲糖。唔夠酸啦，你可以落多啲醋同埋檸檬汁落去。咁呢個汁啦，基本上係做好啦。咁大家啦，中意叫佢檸檬汁、西檸汁啦，都冇問題嘅，一樣嘅。西檸汁完成。咁如果平時啦，大家啦喺屋企做啲炒蝦球啊，或者啲炸魚啊、雞啊嗰啲啦，都可以用呢個檸檬汁噶啦。咁香港大排檔有咩都，佢哋嗰啲西檸雞啦，就係用呢個汁噶啦。平時屋企煮嘢啦，就係咁噶啦，簡簡單單。嗱，如果唔夠橙啊、唔夠剩啊，你哋就加多啲吉士粉落去啦。大家啦就按照自己嘅方法啦去做啦。大家咧就按照啦自己中意嗰個方式啦去做啦。勁開胃咯！呢個係做俾小朋友咧就最好。咁呢段時間我會繼續 update 唔同醬汁視頻嘅做法。大家中意我嘅 video，記得點個 like 同埋關注下。下一期見，拜拜。